努力。咁啊，趁阿果汁同埋唔溝得啊，喺呢個搏鬥緊嘅同時咧，咁啊爭取咗少少時間同埋空間啦。咁啊，而家咧得都攞到把武器喺身啦。哇！如入無人之境啊，諗住行走，但可惜而家好似俾個水管棘住咗喎。但係唔緊要，咁啊，其實見到呢邊啦，得啦，咁啊憑住呢個。咁啊，憑住呢個直覺啊，咁啊成功 lock 到嘅，係 lock 到呢個攻擊範圍啦。走啊！都逼埋個 corner，而家逼咗個 corner，仲走唔喐添啊！咁但係同時間逼咗 corner 都好似冇乜用啊，甚至好似俾人 counter 咗喎。而家俾人逼咗個 corner 添啊！咁啊，而家3個咧其實都聚首一堂啦。咁啊大混戰啦。咁頭先，喂，我要投訴主辦方，我屌你老味，包超純野獸，我屌你老味。係啊，咁啊好唔好彩啊？咁啊呢個呢度天寶呢邊咧，咁啊又俾人輪死咗添啊，就俾人鞭屍添啊！嘅對決啊，我哋睇下兩位揸刀嘅邊個可以。哇！咁啊又係黑得啦，而家勝負已經分咗啦，唔夠1分幾鐘嘅時間啊！咁啊唔講得再下一城啊，第2回合啊都係佢攞咗。咁啊其實 overall 睇翻頭先。